到底台北食港幣100零蚊嘅火鍋自助餐係咩體驗呢？今日我哋一齊去試下啦！今次嚟到呢間火鍋店，佢哋係位於信義區，所以有唔少旅客特登過嚟食㗎。佢哋呢度有火鍋同埋烤肉選擇，兩樣都係可以無限任食。火鍋湯底有4種選擇，我就揀咗個包種茶湯底，佢配上唔同嘅肉類都可以清香解膩。中意食火鍋嘅朋友一定要試下呢個湯底啊！呢個環境就比較 local 啲，但啲嘢食真係唔錯嘅。食完覺得邊款啱嘅話，仲可以無限任叫㗎。另外嚟到呢度一定要試佢哋嘅烤肉，我就覺得最好食一定係梅花肉、豬五花同牛培根，全部都燒到脆卜卜熱辣辣就最好食。每一款都好有肉味，可以慢慢食、慢慢燒。呢度嘅嘢食選擇都幾多，同埋講緊都係港幣100零蚊，呢個質素嚟講嘅話都真係幾抵食。仲有埋台灣嘅名牌雪糕可以食添啊！佢哋仲有唔少嘅特色甜品，而飲品都係可以無限添飲㗎。連蛋糕最後都可以無限任食㗎。嚟到台北信義區，一定要試下呢間放題吃到飽啊！